佢翻屋企嗰度同我哋好好過日子就得啦。但係我咧就硬係點都揾佢唔到。你老公去咗邊度咧？我老公咧，佢之前佢話出去打工噶嘛，咁我幫佢生完細路仔之後咧，咁佢諗住有3個細路仔，2個女1個仔，然之後佢咧就話要去出邊去拼搏一下，因為唔夠生活費啊嘛。咁結果咧，佢以前啱出去做嘢嗰陣時啊，佢仲3個月翻嚟1次嘅咧，依家就好啦，佢成年幾都冇翻過屋企啦，就連過年啊，舊年過年佢都冇翻嚟。我依家咧，我自己身體裏邊咧又出咗問題，佢每個月俾嘅銀紙根本就唔夠使，我咧打電話俾佢。冷靜少少，我知道你有啲激動啊，我想問一問你咧，咁你結婚幾長時間？咁個老公平時有冇寄家用翻嚟啊？佢啊，之前咧仲有寄嘅，佢每個月寄800蚊翻嚟。3個細路仔。800蚊啊？佢出去做佢做聖行啊，介唔介意問一問啊？800蚊3個小朋友點夠使啊？唔夠使咧，點會夠使啫？佢以前啊俾800我唔夠使咧，我咪自己出去做啲手工咯。咁然之後仲幫補一下家庭嘅。咁問題係咩咧？佢最近呢2個月啊，佢連800蚊都冇寄翻嚟咯。咁佢係咪出邊發生咗咩事？你知唔知道佢是否安全啊？我依家就係好擔心佢，講句老實話啦，我都唔知道佢喺出邊做乜嘢，係咪遇到咗咩問題？咁佢有電話噶？佢電話我打俾佢啊，我每次一打俾佢嗰陣時咧，佢就好唔耐煩嘅，叫我唔好煩佢，佢話佢唔得閒。咁佢真係有咩事情咯？咁佢1年時間佢完全唔翻嚟睇下3個小朋友，3個小朋友幾多歲啊？細嗰個咧先至歲幾噶，咁大嗰2個咧仲好。咁但係點解佢咁狠心劈低你哋就出去做嘢？咁家用得8、9水唔夠嘅，咁你自己咁你點算啊？你嘅生活費即係靠你自己都去做下嘢係咪？係，我自己咧又去做一啲手工啊，幫人哋做下兼職咁樣咯。咁而家嘅話搵唔到個老公，即係你而家係好擔心佢嘅安危。係啦，咁我哋大嗰個咧依家讀2年級，2年級啦。咁我當時咧有一次我打電話俾佢，佢咧同我話，咁大嗰個都已經讀2年級啦，咁唔使去做嘢，唔使去讀書啦，喺屋企嗰度幫我做下家務，或者去幫人哋做啲嘢賺啲銀紙就得啦。咁我梗係唔制啦，係嘛？點啊哥，你諗下，我個細路仔先至咁細個，佢就話叫佢唔好去讀書咯。你係認真噶？咁佢咁細個做乜嘢？今時今日，姐姐你係拍戲啊？今日係咩年代啊？2026年喎，唔翻學去做手工啊？呢個犯法噶喎。我夠知咯，所以我咧就鬧我老公咯。我話冇可能嘅，細路仔一定要去讀書先得噶嘛。咁佢咧就話，既然你自己咁硬頸嘅話，咁就隨便你啦。咁然之後佢每個月俾我嗰啲銀紙啊，其實咧之前我身體仲好嗰陣時，仲係勉強夠嘅，喺農村嗰度，咁自己又種啲田，種啲菜咁樣，都勉強夠使下，自己又做啲嘛。咁依家就好啦，依家佢啊直頭啊，唔單止1分子唔俾我自己嘅身體又出咗問題，所以因為咧即係我哋屋企嗰啲咁啊，即係我哋住喺嗰個地方嗰度啊，即係環境污染得好嚴重嘅，咁所以咧我嗰個老三出世嗰時候身體又唔係咁好，即係前2年咧都經常去過家豪嗰度嘅。咁依家稍微就係呢2個月稍微好少少噶咋，唉，我真係覺得我呢啲日子我冇辦法過噶啦。姐姐咁講重點啦，咁你而家係想宣泄下內心世界，淨係有咩事情大家可以交流下呢？我咧就希望睇下天華哥，你可唔可以幫我聯繫下我老公，即係叫佢即係寄多啲銀紙翻嚟俾我，或者咧佢如果實在唔得嘅話，你幫我說服佢，叫佢咧喺屋企嗰度開翻間嗰啲小米鋪，咁我哋一家人喺屋企嗰度都幾好嘅。我真係唔希望佢咁樣，人又見唔到，銀紙咧又冇。其實佢仲有冇一啲你哋之間仲有冇啲積蓄啊？有冇啲錢咁樣去做呢件事呢？咁你開間鋪嘅話，你需要錢嘅喎。
如果佢真係願意喺屋企開鋪嘅話，到時候我再去借啲就得噶啦。你哋都好勤力啊！啲人如果話積蓄我就冇積蓄，咁畢竟佢喺出邊做咗咁長時間啊嘛，我都希望佢可以自己諗下辦法，開間鋪咯。你哋好勤力喎，即係你都生3個。其實我真係問一問直播間有冇人哋生3個嘅？其實有冇啊？各位3個都即係，如果你今年幾大話，我真係唔記得問你。你今年幾多歲啊？我今年36歲啦。36歲生3個都唔有冇啊？直播間有冇？好似有啊！阿風軒過南好似都生3個啊，咁都好勤力喎。咁即係證明感情好啦。咁照計點解無啦啦佢變得咁冷漠咧？你真係咪懷疑佢出邊有人啊？我唔知啊，講句老實話啦，我心裏邊確確實實係有少少咁嘅懷疑，但係呢，我每次一同佢傾啊，咁佢呢就會發脾氣嘛，所以我都唔敢得再講。係傾嘅，即係傾嘅方式問題，就係佢直接唔願意同你再去交流啦。佢就係唔係咁願意同我交流咯，佢就話我冇事揾事做咁咯，好唔耐煩嘅。多謝大家姐阿拉利啊，我哋係左上角有紅包，大家長多謝你先啦。咁可以噶，佢咁但佢會願意上嚟我直播間去同你傾偈咩？點解要一定要上嚟我呢度傾呢？你哋之間係傾唔到偈？根本上呢冇辦法溝通，每次我一同佢傾啊，佢呢就要鬧我，哪怕有啲辦法啊，我都唔想上嚟連線上嚟啊。天華哥，你呢度麻煩你再講啦，我都覺得呢啲嘢唔咩光彩嘅事，我自己可以解決嘅話，我肯定都解決啦，我實在係冇辦法噶啦。OK 啊，你如果佢願意上嚟嘅話，我唔介意啊，同佢交流啊，或者俾到意見俾到佢咯，即係男人同男人可能傾起身比較合拍少少吧。你佢即係佢願意上嚟嘅。我同佢傾過噶啦，因為咧我日日打電話俾佢，佢都係咁，我哋咧經常嘈交啊嘛，即係尋晚我就打電話俾佢，我話如果你再係咁樣嘅話，咁我哋嚟天華哥呢度三口六面講清楚，到底你想點？後尾佢話得，你既然咧咁小題大作可以啊，你唔怕丟架我就嚟咯，佢就咁講嘅。琴晚 OK， 你約佢睇佢上唔上嚟好唔好？嗱，各位幫我做數據先啦，左上角啊，關注下天華呢個小號啊，因為我大號咧就係要停一段時間吓，咁因為上次嘅有一場直播裏邊咧，就可能攻擊到一啲嘅言語裏邊啊比較激烈少少吓，咁我哋尊重翻抖音嘅規則嚟嘅。左上角關注下天華一齊幫手點讚，可以嘅話點到5萬讚啊！今日小賢姐佢因為幫阿師公去摘蔥啊，希望佢哋有遮有雨啊，冇淋親啊，真係。係同你講聲啊，匯報下小娟姐姐今日唔開波啊，幫我天華組做數據，亦都關注下天華呢個號嘅，歡迎加入粉絲群啊！有時候我哋有一啲嘅情感家族嘅事情，我哋都喺群入邊做公佈嘅，一齊幫手點讚嘅，關注下，係啊，左上角關注下，上一上個燈牌嚇。早晨，真係佢有人唔係啦。呢首歌昨天、今天、下雨天嚇，唔知係咪 ？Hello， 你好啊！喂，你好啊，係你好先生，我係一個情感主播啊，我叫天華。你太太好似話連咗你一齊上嚟呢度咧，就傾下偈嘅。據講你係外出打工啦，你哋之間好似夫妻感情之間好似出現啲問題嘅，睇下有啲咩意見可以俾到你哋咁樣嘅。咁啊話你好似成年時間都冇翻嚟喎。係啊，發生咩事？咁我喺出邊要做嘢噶嘛，你諗下佢啊，我哋2個人啊，有3個細路哥啊，我唔喺出邊揾啲銀紙啊，邊度點樣養頭家係咪啊？都啱嘅，但係似乎好似而家一個月我聽講一個月可以揾到成800蚊翻嚟嘅，都俾到太太咁樣。800蚊我都盡晒力噶啦，即係呢幾年咧環境唔好。搵啲銀紙啊少咗，之前我都有俾千幾蚊佢噶。但係8嚿水嘅話，即係我聽你把聲都好後生喎。即係以我所知，而家嘅人工吓，即係除非你話乜嘢嘅啫。如果正常嘅工資都即係比較簡單，都唔好話簡單啦，都要應該有5-6千蚊一個月吧。哎呀，我哋又冇讀過咩書。做工啊，都係做啲咕喱啫嘛，一個月就係得嗰幾千蚊咯。咕喱嘅人工好貴嘅，你唔信問下鄉下妹啊？即係如果做過嗰啲生意嘅人都清楚，反而係如果係喺即係付出勞動力呢方面嘅話咧，當然你咕喱嗰啲自己嘅字，而家我哋唔用呢個名噶啦。但係對於付出人工嘅話，應該個收入係幾高下嘅喎，8嚿水點食啊？
邊有幾高啊？咪喺啲廠度做下啲雜工啊，幫人哋搬抬嗰啲嘢，都係攞啲月薪得嗰4-5千蚊啫嘛。咁4-5千蚊，但係你屋企有3個小朋友，其實夠唔夠食？咁有冇考慮翻去，即係同埋太太一齊去創業咧？嗱，你太太佢都話啦，有冇可能翻到嚟開間店鋪啊，或者係超市仔，或者類似咁樣嘅情況，一齊做啲小生意，有冇可能咧呢樣嘢？嗱，天華哥，你既然咁講嘅話，我同你講，我哋有3個細路哥啦，咁多年嚟啊，屋企啲開支啊，樣嘢，我哋邊有存款嗰啲咩去投資做嗰啲咩生意先得㗎？阿姐姐閉咗咪啊，你嘅太太唔知點解佢閉咗咪，可能係唔方便定係點樣嘅，所以我都係咯，呢個點解會突然間會諗呢樣嘢？咁但係800蚊真係好似乎真係唔夠使嘅喎。咁唔夠使我都冇辦法㗎啦。老公啊，我咧真係唔希望咩大富大貴，我就希望我哋一家人齊齊整整咁樣。我嘅要求好簡單，你睇下你依家咧日日喺出邊，我銀紙又見唔到，連你嘅人我都見唔到。咁你起碼如果喺屋企嘅話，我都見到人，大家齊齊整整咁，你都可以睇住細路仔長大啦。係咯，幾好㗎喎。其實我覺得如果係兩公婆計咧，咁樣去一齊去成長啊，陪住啲小朋友成長唔好咩？咁喺邊度？而家做嘢似乎啊，以前咧可能一定要去某個地方，而家似乎好似喺唔同嘅地方，基本上都可以達到一個嘅收入要求㗎咯喎。喺屋企啊，有咩做啊？屋企啊，連啲工廠咩都冇啊！你耕田啊？耕田3個細蚊仔點養啊？係咪先？我未話耕田唔耕田，咁你依家出咗去，你睇下你呢2個月，最近呢2個月，你之前每個月係俾我800，但係咧最近呢2個月啊，你點解一分銀紙都唔俾我？每次一提到銀紙，你就同我嘈交，你就話我只係識得索取，咩都幫唔到你。但係你都要諗下，我喺屋企我照顧3個細路仔，我仲要做啲兼職，你叫我去邊度去搵銀紙去幫你啫？我根本上咧冇辦法，我冇呢個能力。咁我就希望我哋大家。幫你即係調翻轉啊！即係意思你意思係你佢叫你出去做嘢，姐姐你其實你有出去做嘢㗎嘛？我咧喺我哋屋企嗰度做啲兼職，攞啲咁嘅衣服翻屋企車咯。嗱，天華哥，我同你講，嗱，我同佢啊結婚咁耐啊，前2個咧就生個女啊，好唔容易啊，第3胎啊生個男嘅，咁佢咧就咩都唔做，係嘛？喺屋企入邊啊，連個細蚊仔都照顧唔好啊！你睇下人哋屋企嗰啲細蚊仔啊，個個啊喺度便啲扮爛拆晒屋咁嘅，幾活潑啊，幾咩啊，係嘛？我哋屋企嗰個咧，由出世開始啊，就入啲保溫箱嘅，3頭2日就去啲家號。依家我老婆佢話佢身體唔好喎，咁我啊靠我一個人去搵銀紙，我邊有咁多銀紙啊？嘥喺佢哋幾個身上啊！咁會唔會係當時你即係佢坐月嘅時候，佢嘅營養唔足夠去導致嘅咧？本嚟就係，因為我坐月，我根本上咧冇坐月到，乜嘢都係我自己，我坐乜月啊？我都冇坐過月。直頭咧生咗之後啊，第2日就開始做嘢啦。到咗呢個世紀呢個年代啊，有邊個有我咁苦啊？我依家嗰個腰骨啊，腰不喐就痛，一發風落雨嗰時候，嗰個腳又痛，嗰個頭又痛。我依家我成個人咧，我可以講得係千瘡百孔嗰隻。你以為我想啊？我希望嗰個細路仔唔好嘅咩？你睇下你講啲咁咩說話？你生3胎係咯？你生3胎，你哋冇諗過嘅咩？阿先生，即係你生3件喎。生3件咁，前2個生都係生咗女啊，點都要生翻個仔啊嘛，係嘛？聽我講，再講啊！講，我同你講下。我同你講，你講啊！啱啱連麥上嚟嘅朋友，你講啊！哥哥，我想問下你老婆咁係你老婆自己造成咩？你自己冇問題嘅咩？冇原因啊咩？生兩個女係佢個問題咩？係你個種問題咯喎！你啲咖啡豆又怪你老婆？咩叫啲種問題啊？你啲種生到係女就女啦，怪你老婆，你老婆同你生嘅喎，唔係同你絕種嘅喎。呢樣嘢，咁我一個人造成㗎，又唔係佢自己又講呢冇仔啲生仔生女嘅呢啲嘢講緣分，呢啲講緣分噶嘛，呢啲冇得勉強。嗱，天華哥啊講得啱啦，呢啲係講緣分，但係咧佢就係佢個肚唔爭氣，
就係冇生到仔俾我。咁你可唔可以理解成你嗰隻匙羹都唔係好咁第三個又爭生到俾你，唔係咁第三個又生到，爭氣咧，其實咧，喺科學根據係講係要爭氣先得嘅。總其實咧之啊嗰個老實我就唔理咁多。出邊佢啊，佢個肚唔有人啊，爭氣，姐姐佢啊，生咗兩個女俾我，就係佢嘅問題。咁你結婚嘅時候有冇講過呢個話題？我想請問聲咧，你哋結婚之前有冇傾過呢個樣嘢嘅？你一定要生仔嘅。咁阿姐姐有冇啊？姐姐揾另外一個冇一直係幫你生到仔咩？佢之前咧同我喺農村啊，有邊個屋企啊唔生個仔啊？唔生個仔啊，俾人睇唔起添啊！呢啲係以睇唔起，但係你自己問題咧，對唔唔係人哋住嚇問題喎。咁樣。如果喺以前咧，我都信你講呢句説話，但係今時今日嘅農村，我唔相信呢樣嘢。大家認唔認同？因為而家，因為我聽你哋都30幾歲嘅啫嘛。今時今日嘅農村，我唔係話覺得咁緊要嘅啫喎。呢個係你個人嘅問題。呢啲就係佢自己心裏邊諗，每次佢都係咁。其實我生完第二個嗰時候，我就同佢商量過，我話唔生啦，我哋喺屋企呢度做下生意就得啦。咁嗰陣時我哋手頭上都有啲積蓄噶嘛，咁係佢堅持話要生第三胎，佢話要生翻個仔。咁當時呢，後尾你就係咁搏咗命咁生咗第三個落嚟之後係仔，咁佢呢又同我話一定要出去打工先得，一唔係養唔起。結果呢，我哋嗰個仔一出世又去咗個保溫箱。你以為我希望嘅咩吓？你依家你就咩都怪我，你就係話我一個人帶三你個細路仲仔，喺度兩粒啊講埋晒呢啲咁嘅嘢，我同你講啊，我啲嘢啊入去你嗰度啊，要游翻入去噶，係咁你你啊就，係唔夠力咯，你游你取鬧咩啊，夠咩唔唔夠係你嗰啲咖啡豆游水唔夠力啊，啊！你好無理依家科學上都有咁講啦，唔夠力啊，兄弟。女人啊生仔生女啊，係要個身體嗰啲咩酸鹼度嗰啲調好先得噶嘛，係咪先？咁呢啲有冇好拗啫，兄弟？咁如果咁嘅話，你不如結婚前點解唔同你老婆講清楚？你哋拍拖嘅時候點解唔講清楚？喂，我要生仔㗎喎，你制唔制啊？第一胎就要仔啊咁啊嘛。你自己生唔掂水，呢啲嘢冇得講啊，都講緣分嘅意思咧。你嘅咖啡豆啊嘛，交叉同埋 Y 嘅問題係人都識噶啦。咁問題係你都要掂水先得噶。你隻咖啡豆唔夠力，游唔上去，有關咩事啊？你唔夠嗰啲，即係唔夠嗰啲女仔爭啊嘛。嗰啲男仔嗰啲咖啡豆唔夠力啊嘛。兄弟係你嘅問題啊。如果講問題嘅話，咩我嘅問題啫？哎呀，我以前咧同你結婚之前咧，我係未出嚟打工嘅，即係未見識過出邊啲嘢。後尾我出嚟做嘢啊，接觸啲新世界啊，我喺網嗰度睇到，我先知道係咁嘅啫嘛。新世界你喺出邊接觸咗啲新嘢係咪？咁。哦，係啦，你而家講到呢件事，我就醒起啦。之前咧，阿華哥即係我咧，唔係去嗰個佢公司嗰度揾過佢一次嘅。咁我當時去佢哋廠嗰度一問，人哋咧就話吓。佢唔係話佢冇老婆嘅咩？唔係話離咗嘅咩？依家而且佢有咗女朋友噶。咁我當時我就好奇怪啦。咁我咪問佢咯。佢當時同我話，佢話佢同嗰個大姐係有拗撬嘅，所以嗰個大姐咧就我係咁樣啦，屈佢嘅。咁我當時我自己又傻更更，我就信埋佢啦。依家咧頭先我聽嗰個姐姐仔咧，佢又話咩？佢喺出邊有頭家，我就醒起呢件事啦。你係咪到底係咪喺出邊有咗人啊？你唔好喺度噏得人噏啊吓！喺直播間度唔好亂咁講嘢啊。咁你俾8嚿水咁啊，剩翻嗱，我當你5、6千蚊一個月啦。咁你剩翻啲錢點樣使咗佢咧？咁你有老婆噶噃？多謝阿羅你啊，唔好客氣啊。咁點解咁嗰剩翻啲錢去咗邊度啊？咁你3個小朋友喎，你而家有個仔噶咯喎，你有自固定噶咯喎。咁你個仔要食乜嘢8嚿水？我都唔知你係咪真係即係喺度。即係我突然間問你係咪？8嚿水啊，8嚿水俾佢哋幾仔乸啊，買餸仲唔夠咩？一個月啊，我自己唔使食煙啊，吓我唔使同啲兄弟出去飲翻2杯啊，我自己都要過生活噶。咁你生小朋友做乜鬼嘢咧？係咯。你諗下你個仔經常要去個家豪嗰度，你8嚿水都未夠佢去家豪嗰啲銀紙。咁我一直係咁捱，我就諗住咧，只要我哋努力兩公婆大家夾手夾腳嚟做，咁遲早咧都會有好日子過嘅。但係我依家你唔好同我講呢啲，我同你講啊，當初啊，如果唔係因為你啊，成日食埋嗰啲菜啊，嗰啲咩啊，搞到個體質咁差啊，生個仔出嚟啊，會搞到個身體變成咁咩？咁食菜咁，你依家仲好意思講啊吓？呢啲啊就係我哋嗰啲水質嘅問題，人哋都已經嚟驗咗啦。你依家又咁樣講，
你睇下我哋呢度附近嘅，稍微有少少能力嘅，人哋邊個唔搬咗出去啊？就剩翻我哋噶啦。咩佢水質問題啊？你見啊，我哋隔離嗰啲啊咁多啊，又唔見人哋有問題。我兄弟講嚟講去，你作為一個男人，我聽唔出你有咩半分嘅責任感嘅啫喎。其實你似乎你唔係好肉赤你嘅老婆，唔係好肉赤你嘅仔同埋啲小朋友嘅啫喎。咁其實你做個老婆翻嚟做乜嘢嘅咧？我冇責任感，我每個月仲俾錢俾佢。俾錢你，咁你作為一個天經地義㗎係咪啊？你作為男人去撫養你嘅小朋友，一個人3個小朋友，一個3嚿水，夠唔夠使兄弟？你唔好扮嘢啦！你自己計數啦，300蚊一個小朋友，你拍戲咩？你以為而家真係拍戲啊？姐姐啊兄弟，3嚿水你試下，你翻嚟去養下嘛？話成頭家得我一個人啊！我一個人揾銀紙啊！唔係揾銀紙，咁你自己有責任噶嘛？你根本係冇責任心啊！你根本講呢啲全部係藉口嚟嘅，唔怪之你老婆要同你上嚟傾，因為你用呢啲所謂嘅歪理，你覺得自己喺出邊學咗啲嘢，你用呢啲所謂嘅歪理去 PUA 你嘅老婆，搞到你老婆都唔知點樣同你對答。我就話你呢啲嘢，你歪理啊！阿天華哥，咩歪理啫？咁啊3嚿水你講啦，一日嗱300蚊，300蚊即係啊喺佢自己喺屋企啊，自己種下啲菜啊，種下啲咩啊。咁我問你，你譬如唔好講呢啲咁行嘅嘢，好唔好？我哋講重點，唔好講啲咁行嘅嘢，唔好兜花園。3嚿水一日幾錢啊？一日10蚊雞買乜嘢啊？你種菜唔使成本㗎，種菜唔使時間嘅。鄉下啲豬肉好平噶嘛，得幾蚊雞一斤。仲有啊，我哋鎮嗰度有個超市啊，晚黑8點鐘之後啊，嗰啲菜啊，嗰啲咩都唔使錢噶嘛，可以執噶嘛。即係你覺得你嘅老婆，咁你做老公，你做咩要結婚呢？即係你做一個老公，你對啲小朋友，你覺得好威水咩？點解你覺得振振有詞嘅？你叫個老婆去買啲，其實嗱唔介意，大家都會去係嘛？咁冇問題。但係你講呢樣嘢嘅時候，似乎你根本冇一種所謂嘅肉赤啊，冇一種話心痛自己老婆仔女嗰種感覺。兄弟，其實我唔知你發生咩事，其實你好厭氣啊！而家咩叫我肉唔肉赤啊？咁佢既然嫁得俾我，就係我嘅人啦。佢為咗我呢頭家捱啲苦，又我唔覺咩啊？得佢係你嘅人啊！我根本覺得佢只係你嘅一個咖啡杯，一個工具啊！但係連工具都不如，連保姆都不如咯，兄弟。好老實，我唔覺得佢係你嘅人。冇介意講咁多啊！我個個月俾800蚊俾佢啊！係咯，使唔使啊？係佢又唔見餓死係嘛？一樣咪生勾勾。你停一停先好冇啊，哥哥仔。我想問下你一個月嘅工資係幾多錢啊？我一個工資幾錢？我做咩同你講啫？唔係，即係大家統計一下啫，好嘛？你做工作佢啱先講啦，5、6千蚊啊嘛，佢都明㗎。OK， 5、6千蚊一個月，你俾800蚊。如果調翻轉，你揸住800蚊，你夠唔夠吃喝玩樂啊？唔係900啊嘛，佢話8嚿啫喎，唔係900喎。8嚿啊！唔係900，我計錯咗。仲夠啊！阿哥哥，你答我先啦。你理得我咁多？如果你攞住800蚊，你夠唔夠吃喝玩樂？我想問你，你答咗我先。夠唔夠？你一個人，我男人同女人係點同啊？男人同女人點解唔同啊？點解要歧視男人啊？何況嗰3個係你嘅細路仔。應該嚟發揮一 OK， 下。細姐你講。其實呢個阿叔咧，啲出發點係好嘅，慳家係好嘅，但係咧，你話淨係去飲下大啤、食下燒烤咧，你應該咧飲啲尿都係黃色㗎啦，捉啲老鼠曱甴嚟燒咪係咯，死撚出去食，真係慳啲啊你！你講呢啲啊？咁我身為男人啊，我喺出邊啊，你餓死老婆不愁，真係俾人笑啊！你真係冇面啊！你生仔生女靠個男人樣識睇嘅，你冇文化。喂，呢位姐姐，你頭先講嗰啲咩黃色嗰啲咩啊？係咪你成日飲啊？啊？你去飲啦！你咁樣慳家，你去飲啦呢啲。咁唔係咁，你都講得出口嘅？點解講得出口呢？其實佢哋本嚟佢哋平時好斯文嘅，但係因為點解你講到呢樣嘢，你都覺得講得出口，你都講得出口，我仲要計錯數喎。一個月8嚿水，原來一個人300蚊都冇喎。300蚊都冇啊！天華，所以你明唔明啊？一個細路仔啊，唔計個大人啊。仲要呢2個月你冇錢到喎，仲要呢2個月你冇錢到喎。咁你都係男人嚟噶嘛？你話身為一個男人喺出邊啊，樣嘢你唔使搞啲關係啊，
唔使去請人哋食下飯啊，飲下啲。有咩關係啊？嗱，好老實啦，我唔係話乜嘢，我我成唔知道。世我就打工命啊！我唔想做生意㗎，我肯定要打好啲關係啊，為咗以後唔係，我想問下你啊，先生，我想問下你先生，你生三個係你親生嘅骨肉，連3個細路仔唔好計個大人啦，我當你對個老婆擺埋一邊，3個細路仔係你親生骨肉，係咪應該係吃好嘅、穿暖嘅？呢啲係咪基本做老豆嘅責任啊？咪住先，我兄弟。都同你講過啦，我都話為咗以後啊，揾多啲銀紙。你等等先，嗱咁樣啦，你講揾銀紙，你講揾銀紙就揾啱人啦。阿鄉下妹話俾佢聽，如果做生意嘅話，最關鍵嘅首先係乜嘢？鄉下妹你就教佢啦。咁你肯定要搞好關係。你連做人，你連做人，做乜柒生意啊？你連做人都唔識做，何嚟做生意？何嚟搞關係？天華都做過生意仔嚇，過去曾經，但係我覺得如果你想做生意嘅，你根本以你咁嘅為人，以你咁嘅責任心，有冇人同你做生意啊？做生意就係人品嘅體驗，我同你講啊！唔係啊，俾我講天華哥，我同你講，佢哋啲靚妹仔啊，邊度識咁多嘢先得㗎？係啊，你唔好講咁多嘢住啦，你聽人哋講先啦，好唔好啊？唔係啊，好似嗰啲咁孤寒作縮嘅人，做咩生意請啲客戶去食沙縣小食啊？喂，我老公啊，問返你咪喺度夾。你老公啊，如果係你係結咗婚，你老公啊，出邊應酬啊，去食下飯啊，飲下嗰啲咩啊，你問下你老公啊，一定唔似你咯需唔需要銀紙啊？好似你咁，呢錢絕對唔會用喺我身上。咩似我啊？老公我同你講，我計過條數嘅。你都傻傻閪我閪800蚊咧夠細蚊仔食㗎，我同你兄弟，我講。幫你科普好唔好？嗱咁樣啦，修身齊家平天下。你講呢啲嘢全部係藉口，我可以直接咁同你根本你係唔懂嘅，你嗰啲全部係藉口嚟嘅。你修身連人品做人品嘅，連修身都做唔到，齊家都唔齊，何嚟平天下？何嚟做生意啊？我都係男人，大家都係男人，接不加好多呢樣嘢嘅。你連老婆連個仔女都唔夠食，你何嚟做咩生意呢？你自己大飲大食呢啲全部係藉口，你唔怪之你嘅老婆一定要上嚟同你傾，根本你用呢套理論用喺呢一個錯誤嘅路上，即係大家都係男人，唔好講啲咁行嘅嘢啦。補充多一句，我落咪啊！唔係嗰個匿名姐姐啊，我想同你講咧，就算如果你個車證嚟咗，個撫養費都唔止800蚊一個啦。好啦，我落咪啦。你自己咁唔明白該你啊嘅，你但係咧，我仲有一件事啊，即係咧，我當時即係老公，本來我諗住咧留翻啲面俾你嘅，即係你喺出邊嗰個女人啊，佢發咗個信息俾我，佢話咧佢係你女朋友，而且你哋依家過得好幸福，係咪佢仲有咗啊？因為佢影咗個相俾我睇，佢話咧。你同我收聲啊！你隻衰婆啊！你仲好意思喺度講嘅？點解你咁樣對老婆講？唔係點解你對？點解？我想請問聲，你老婆做錯？等等先，兄弟，你老婆到底做咗咩事？你叫佢衰婆咧？你叫佢收聲咧？佢做錯咩事咧？咁唔係啊！連尊重女人都將呢唔識啲嘢啊，全部攞到直播間嚟講啊，搞到我嗱，你睇下咁多人喺度鬧我，唔係鬧你啊！而家講緊係一個問題。PUA 咩意思啊？又冇文化啦，真係可怕。你問下佢啦，佢上直播間嚟究竟想搞咩？我唔係想搞乜嘢，我就希望咧，我哋可以一家人齊齊整整。因為我收到一條咁嘅信息，話你同佢喺埋一齊啦，我就諗住咧，如果呢件事我再唔解決嘅話，到時候我頭家都冇埋，所以我今日咧先至會嚟天華哥呢度嘅。仲有一個咧就係啊，嗰個女人話佢而且仲有咗啊，係咪？佢話佢依家咧，你喺縣城嗰度又有屋又有車，係咪？佢話我咧喺度拖緊你後腿啊，所以呢件事我一直屈喺心裏邊，我頭先我都冇講出嚟，我就唔希望你話冇咩面。其實已經有答案啦。我同你講啊，你得閒咧就喺屋企喺度湊晒蚊仔，唔好搞埋晒咁多啲嘢啊！仲有啊，你話嗰啲咩發信息俾你收到信息嗰時啊，你做咩唔當面嚟問我啊？交到嚟呢度講。我就係希望你可以同我坦白，可以同我講，我唔希望呢啲事。我就想問下你呢件事到底係真嘅定我哋係假講重嘅？點，冇兜彎抹角，兄弟。其實你同個條女喺一齊幾長時間？咩？我同嗰條女幾？唔使扮嘢啦，大家都係男人，講得出嚟，空穴來風，大家即係
基本上咁你一講大家都明啦，對得上啊，因為你唔合理嘅，你出邊你都幾過分啊，有車有樓，咁你做乜嘢要拖累你呢個老婆呢？你追求你嘅幸福，咁你冇呃佢啦嘛。既然呢講都講開啦，我都唔知啲係點啦。係我係喺出邊有條女啊。你終於都承認啦吓！你係咪人嚟嘅？我幫你生咗3個細路仔啊吓！你點可以咁對我噶？我一直咧都對你抱住一線嘅希望，你依家直頭咧就將我放落嗰砧板斬咁樣喎！你知唔知道我為咗你付出咗幾多？冷靜啲。你睇下你啊，我同你，我話你啊，後生嗰時啊，都唔知幾靚女嘅，家陣啊巢晒皮啊，邊個仲中意你啊？仲有啊！啲細蚊仔同你啊，啲身體啊，成日都去入院嗰度去洗銀紙嘅。係你冇本事，係因為你冇本事啊嘛，兄弟。咁不如咁啦，直接講啊。嗰條女嘅幾多好後生係咪？幾多歲啊？未夠30，廿零歲啫。所以卜卜脆啊嘛。所以你覺得而家呢個老婆人老珠黃嘅，你睇咩都唔順眼，樣又唔靚，身材又唔 fit，啲仔女又拖累你，咁你想點呢？其實？家陣嗰條女啊，又識照顧我，生得又靚女啊，咩都聽晒我嘅。你同我收銷，你講埋晒呢啲咁嘅嘢噶嘛，唔使捱生捱死啊，為咗佢哋幾個啊。咁你咪捱生捱死？你呢2個月啊，你有俾過1分銀紙咩吓？最近2個月1毫子都冇攞翻嚟。我依家身體我唔好，我自己都唔捨得去睇，但係細路仔佢係要使銀紙噶嘛。你叫我點樣生活落去？你依家你之前冇話俾我知，我仲可以詐傻扮懵。你依家直頭就認咗，你認咗啦！呢件事你已經認咗，你叫我點樣生活落去啊？你唔使喺度扮可憐啦，我同你講，唔好似成隻癲婆咁啊！仲有啊，你睇下你啊，生完細路哥之後啊，食嗰隻肚啊，成隻花豬咁，見到都冇胃口啦。姐姐，其實我覺得係時候啦。今日你記住呢個日子啊，即係當呢個男人講出你呢樣嘢嘅時候咧，你係時候獨立起身噶啦。你仲係後生嘅。我講多幾句啦嚇，我唔係同匿名先生講，匿名先生麻煩你收一收聲先。我覺得同你講落去咧，已經係冇呢個意思噶啦。你呢種咁樣嘅男人，阿姐姐、阿妹妹，嗱，我同你講呢樣嘢啦。首先，你而家要保住嘅係咩咧？你自身嘅能力。譬如呢3個小朋友係幾多歲到幾多歲啊？大嗰個咧讀2年級噶啦，咁細嗰個咧先至歲幾。係，仲有一個咧？仲有中間嗰個讀幼兒園啦。OK， 3個都係細，你娘家會唔會幫到你㗎？幫唔到。幫唔到嘅，你捨唔捨得呢3個細路仔啊？我唔捨得啊。唔捨得嗱，有陣時咧，有啲嘢就取決於你自己啦嚇。我自己都係咁樣走過嚟嘅，咁啊為母則剛。如果你真係有能力，娘家可以幫到你嘅，咁啊梗係最好啦。如果娘家幫唔到你嘅話，你咁多嘢做咩啫？如果你收聲，我唔係同你講嘢啊！唔使咁辛苦啦。我唔係同你講嘢啊！呢個男唔該，你尊重下我啊！你先學會尊重下。我唔係同你講嘢，阿姐姐嗱，如果我係你嘅話，真係冇辦法之下，我會將2個或者3個先放低，俾佢自己搞一搞先。始終嗰3個都係佢自己嘅親生仔女，你試下自己去揾一啲你自己嘅工作。如果真係唔捨得嘅話，你就要挺直腰骨，好似我咁樣去孭住3個細路仔，都想辦法去捱。去揾一份工作係可以就到幼兒園啊，就到小學啊，孭住一個點都好，自己去揾一份工作，無論係揾得幾多都好，自己去捱大3個細路仔。呢個男人已經係講到咁絕嘅話，你係應該到死心嘅時候，唔好拖累自己嘅青春啊！我同你講啊，咁先可以咁樣講，唔係同你講，唔係同你講啊！
你咪大聲啲啊！佢話要個仔，佢話要個仔。嗱，呢個男士你等等先，嗱，呢個男士你等等先嚇。啲嘢做就得啦。你可唔可以停一停啊？嗱，我俾你咪先啊！呢位男士你唔尊重人啊！你學會尊重人先。你話要做生意，我相信你做生意都好，你先學會尊重人先。嘥氣啦！佢做生意天話，咁呢個姐姐你聽住啦。如果你自己都唔挺直腰骨嘅話呢，你唔好寄望喺呢個男人上面。我唔會勸人離婚，當然係你自己嘅選擇。但係為母則剛呢樣嘢，你一定要保護好3個細路仔，一定保持佢哋一定嘅生活水準，無論自己食多少都好，係要捱㗎，因為呢個係你自己嘅選擇。但係呢個男人呢，你就自己睇住辦啦。我要講嘅係咁多，我希望你明白我講嘅意思。仲有另外一樣嘢，我要同呢一個渣男講，我話俾你聽，要後生過你嘅人大把，你都會有老嘅一日，唔代表你呢個小三會跟住你一世，你睇住等天收啦，拜拜。你知唔知道？添埋我落去啦，唔好意思啊。多謝阿羅你嚇。其實好簡單一樣嘢啊，姐姐，其實我唔想兜彎抹角，兄弟。你想做生意，你係一個男人，你聽一聽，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如果而家咁樣情況嘅話，你呢位姐姐可以首先，我覺得你要預咗，你冇得翻轉頭嘅啦。我直接咁講啊。我會覺得你會做嗰個準備，就係成為一個獨立女性。第一個要獨立起身，為母則剛，同埋呢就係去揾一份嘅比較固定少少嘅工作啦。譬如話，哪怕你去做家政都好，據我所知嘅做家政都個收入都相對比較固定少少嘅，可能比你而家咁樣間中做會好啲。另外呢，就係、你知唔知呢度4000幾人有自己獨立帶住小朋友，除咗阿拉里之外，可以一個女性獨立帶住小朋友長大嘅一路都冇咩嘅，打個1字話俾我聽。我聽到唔少噶啦，直播間有自己獨立帶住小朋友長大嘅打個1字。好多嚇，我聽咗好多好多，你並唔係，所以我叫你唔好喊嘅意思係話，你個眼淚一定要值錢，因為你已經長大啦，你係已經成為3個小朋友嘅媽媽。呢個過程裏邊，唔好再去抱怨，亦都唔好再將咁多嘅希望寄望喺呢一個男人身上，因為佢唔值得。咁另外個處理嘅方法問題上邊呢，第一個呢，即係我會覺得除咗工作之外呢，第二個可能你要去考慮。你可能要分開嘅問題啦。分開嘅問題呢，我個人建議你揾一啲嘅律師事務所啦。因為佢如果出邊呢，你之前你哋婚姻你存續期間嘅我哋所講嘅共有財產上邊呢，佢買咗屋買咗車呢啲全部有流水嘅。呢啲可以問一問諮詢一下律師上邊，呢個可以適當去追溯翻嘅。咁佢會教你點樣做法。因為而家呢刻呢，我哋講任何嘢嘅，你所有嘅眼淚係冇，已經唔重要啊！你所有嘅悲傷唔重要啦，唔值得再為佢去喊啊！我知道你仲係想係維持呢頭家，但係你而家要面對呢樣嘢，呢個男人根本就唔係當你真係老婆嚟嘅。其實咧，天華哥，我嚟之前咧，我連線上嚟之前，我自己咧心裏邊都喺度打緊鼓嘅，我唔知道係咩結果。但係我最衰嘅結果，我諗到嘅咧，唔係話同佢分開，我諗住只要佢可以翻嚟，即使佢喺出邊係有嗰啲女人嘅，我都願意同佢你呢個係有問題，再繼續喺埋一齊。你呢個係有問題嘅。你問一問直播間嘅朋友，佢呢種思想係咪有問題啊？你咁樣你可以包容佢出邊有女人，呢個係你嘅錯誤。點解造就今日局面，你都會有一定嘅責任嘅。因為點解今時今日點解要活得咁辛苦呢？你係冇咗佢唔得，因為佢都唔愛你，佢都唔心痛你，點解你要咁樣呢？我呢刻其實我唔建議你去喊嘅，因為我覺得你咁樣喊嘅話呢，其實你係對你嘅生命唔尊重，對你嘅婚姻唔尊重，對你嘅小朋友唔尊重，冇必要再去喊。我知道，當然我理解你嘅心情嘅，係咪啊？咁你而家要做嘅嘢，你要面對翻。你想第日幾個小朋友長大之後，佢哋有好嘅性格，佢哋有好嘅一個教育嘅話呢，我會建議你成為一個獨立女性，而唔好再去依賴呢個男人。唔好意思，天華，我上嚟補充多一句嚇。阿姐姐，唔好意思，因為啦，我喺內地嘅律關係咧，我唔係好明白。咁我頭先教你嘅嘢咧，只不過係一部分。我希望另外其餘律嘅問題就交翻俾天華。
係啊，咁樣會比較好一啲。佢都可以自己揾好嘛翻律師事務所。呢個我哋亦都唔係律師嚇，咁但係我哋唔係，我知，即係你可以俾個建議佢。係可以㗎我呢樣嘢我唔識，對唔住嚇。係㗎，你可以。咁啊，姐姐你加油啦，拜拜。嗱，阿拉你都係咁樣走過嚟，你知唔知啊？你所經受嘅嘢，佢比你辛苦10倍，可能你唔知嘅啫。所以唔係淨係你覺得係。因為我自己第一咧，我自己當時我係咁諗嘅，只要佢可以回頭，我都可以原諒。仲有一個咧，我依家又病咗，有3個細路仔，其實我都好想堅強，但係一諗到3個細路仔，我依家自己咧又冇咩銀紙，真係好艱難，我覺得。冇乜人冇辦法嘅，因為你已經到咗呢一個地位、呢個地步嘅時候咧，你係冇得翻轉頭，亦都冇得後悔。咁你可以起訴佢噶嘛？你可以去要求佢俾翻撫養費嘅。你知唔知撫養費一個小朋友？如果我理論上嘅都要成1500蚊啦。你3個小朋友先8嚿水，根本包括過去所有嘅嘢，你都可以同佢追訴翻。即係一個咧去有關部門啦嚇，第二個咧通過法律手段去保護翻自己嘅呢方面嘅東西。我唔知道呢個先生仲喺咪直播間啊？後邊個係咪就你老公嚟嘅？喂，我喺度啊。係啦。嗱，阿衰婆，我同你講啊，你死唔斷氣啫嘛。今日識得死上嚟直播間喺度講，真係啊，我都唔想話你啦。咩我死唔斷氣啊吓？好啊，既然你都係咁樣啦，我頭先咧聽天華哥仲有咧頭先直播間連線上嚟嗰啲人講嘅，我都覺得佢哋講得係有道理嘅。如果你硬係要咁樣得，咁我哋就走正常程序。你走唔甩㗎，兄弟，因為今時今日法治社會，你唔好以為特別係一樣嘢，我直接可以話開明句話俾你聽咧。你要採集證據，包括啱先之前有個女人揾你嘅，呢啲都係證據。佢喺無論係電話、微信揾你嘅，呢啲證據一定要保留。第二個要揾更多嘅證據，包括佢哋一齊居住嘅證據。如果可以當然呢個律師會教你點樣做啊。咁呢個男人呢，有機會係叫做從咩罪㗎啦？呢個重婚罪呢，就當然唔係我講㗎，係法律交翻俾法律。如果你條件足夠嘅話呢，呢位男士你有機會係犯咗重婚罪，你查一查重婚罪嘅後果係點樣嘅？咁呢個第一個。咩重婚罪啊？重婚罪要坐監，你知唔知啊？重婚罪要坐監。咩重婚罪？我邊有重婚啊？你同人去長期居住，以夫妻名義對外做宣稱嘅時候，你就已經係有一個涉嫌嚇呢個重婚罪咯。咁呢個交俾律師啦，好唔好？我講咗唔算數，你講亦都唔算數。我只係既然係你太太連麥上嚟，我係不得不要話俾佢聽，佢要保護翻佢自己嘅權益嘅，包括保護翻小朋友、保護翻自己自身嘅利益等等各方面嘅嘢，以及咧通過通過法律去保護翻自己權益啦。而就算正常嘅。就算咁樣去離婚嘅話，你都係過錯方。具體嗰個我就唔講啦嚇。嗱呢個咩啊？天華哥啊，天華係。我唔驚呢啲嘢嘅，你唔使喺度嚇我。你唔需要驚我嘅。你話我同出邊啲咩犯嗰啲咩重婚啊咩嗰啲咩罪？你有咩證據證明啊？我同人哋啱先你所講咁冇問題，所以我話要有證據下邊啊嘛。如果啱先包括你話你個女朋友嚟揾佢嘅一啲屬性嘅，咁你走唔甩㗎喎。包括啱先呢個姐姐你嘅太太話有人已經舉證到你同一個男人對外宣稱以夫妻名義有車有樓嘅，咁你自己心中有數啦，係唔係嘅？咁你咪試下咯。我同你講，天華哥，呢個咧係我朋友啊，嗌我幫佢手啊，借我個名嚟咁樣幫佢嘅咋，邊度係我啊？交俾法律啦，好唔好？我哋拗冇用嘅。我終於明白你太太點解冇辦法同你講啊，因為你恰佢唔懂啊嘛。其實呢度我哋我哋成4000人，我哋好多智囊團嘅兄弟，亦都面臨過好多嘅東西。其實我會覺得你如果真係個男人嘅話，好聚好散咯。你既然覺得夫妻冇感情，咁你咪去尊重翻你嘅初心。3個小朋友你親生嘅。仲有男仔女仔都係你個親生骨肉。如果你連呢樣嘢都做唔到，你又會輪迴嘅。就算你揾個後生嘅，我同你打賭，就算你揾個後生嘅，遲啲你同樣面臨同樣嘅東西，一樣嘅啫嘛。所以正話講，你唔使同我講啲嘢咩輪迴嗰啲嘢，我同你講啊，咁多年嚟啊，我照顧啊佢啊，同埋佢有冇付出啊？你講你嘅付出嘅時候，佢有冇付出嘅兄弟？你咁多年照顧佢有冇照顧你啊？佢有冇照顧家庭啊？你咩都唔懂，你咩都唔識，喺度扮晒嘢。嗱，我對唔住，我好少咁樣去懟人嘅，但係我覺得你係扮嘢嘅。你係咩都唔識，係講到自己嘅付出。咁個女人有冇付出啊？佢嘅青春有冇付出啊？佢為咗你生3個小朋友，佢嘅身體有冇付出啊？佢精神世界有冇付出啊？你講呢啲，你又唔懂，你又話做生意，你做咩？你有咩資格傾生意呢？我唔怕講。
如果據我所知啊，我亦都認識好多做生意嘅朋友，我未見過好似你咁樣做生意嘅人，你根本連一個男人都不如。你唔好話我話你啊，兄弟，我唔會大你㗎。天華哥，你聽我講，佢啊嫁俾邊個係咪都要生仔啊？啊，嫁俾邊個啊？為咗頭家係咪都要做嘢啊？嫁俾邊個都唔一定要生仔，呢個要嫁俾邊個都唔一定要生仔，呢個係婦女嘅意願，呢個係要得到佢同意嘅。邊個一定要生仔㗎？生仔係你唔無知啫嘛。今時今日你30幾歲，你仲講呢啲嘢，你根本咩都唔懂，又話出邊學咗好多嘢。你明嘅兄弟，你唔好話我唔係大你㗎，我絕對唔會大你，交俾法律就得咯。夫妻共同財產，重婚罪你查一查啊嘛，你心中有數㗎，你有數據㗎，銀行有轉帳㗎嘛。我講咗唔算數，法律以法律為準，我只係俾呢個姐姐，我唔想佢咁樣。既然緣分到咗唔緊要，你唔愛嘅，你好好地係咪啊？你唔愛嘅，你都要負責任啊，生個小朋友。講呢啲係嘛，兄弟講多無謂㗎啦。反正我講晒㗎啦，建議都俾咗個姐姐啦。咁知點做嘅？你睇下你我就想問聲你啊，有邊條法律啊？邊個規定啊？結咗婚之後唔可以識啲異性朋友嘅？可以識異性朋友，但係你係有一個夫妻之實嘅話，呢個唔係叫異性朋友。識異性朋友冇問題，但係唔係要同異性朋友去乜嘢嘅。而且嚟講，而家法律新嘅婚姻法保護婚姻裏邊非常之清晰㗎啦。你查一查先好唔好？你唔好講話成講法律，你又唔懂你講法律。有咩證據？有咩證據？咁你證據咪有咩關係啊？咁而家叫姐姐去搜集證據咯，係咪啊？交俾法律啊嘛，講啊無謂㗎。咁但係真係涉嫌到呢樣嘢，重婚罪你查一查係咩回事？使唔使踎啊？話俾呢個兄弟聽。你唔使嚇我，根本就冇。對唔住嗱，我首先聲明我冇嚇你嚇。我從嚟冇嚇過你，我只係話俾你聽，你你係一個男人嘅話，做翻一個男人應該做嘅嘢，就算唔愛嘅，都俾翻一個機會大家翻轉頭。翻轉頭意思，不忘初心啊！安撫好3個小朋友，將你該有嘅錢俾翻佢，該撫養嘅責任去承擔，咁你咪追求你嘅幸福咯。你又唔係冇咗你唔得嘅，冇咗你會傷痛。我知道呢個姐姐好唔舒服，係好傷痛，但係唔係話冇咗你唔得噶嘛。只係冇咗你會，只係佢係俾你呃鬼咗啫嘛，佢俾你欺負咗。咩該有嘅錢俾翻佢啊？咁樣啦，唔講啦，好唔好？呢個話題使成萬蚊喺個屋企度，嗰啲唔係錢啊！講呢啲冇錢，我要錢我就冇噶啦。拗任何嘢冇用噶啦。阿兄弟，不如咁啦，我同你之間冇乜話題講啦，放低你先啦。因為我覺得同大家認知唔同嘅層面上邊，我放低你先啦嚇。咁啊支持嘅打個1字好嘛？嗱，姐姐，我覺得婚姻係值得去挽回嘅，但係已經有時候挽回唔到嘅時候呢，只有會自己獨立自強起身咯。自強起身嘅時候會令自己會變得更好咯。呢個個人嘅睇法啊，所以唔好講咁多，唔好講得咁行嘅嘢，亦都唔好再喊啦。我知道啦。頭先呢，我聽你哋係咁講咗之後，我知道應該點做啦。唔該晒你啊，天華哥，仲有唔該晒你直播間啲家人。咁我依家落去搜集證據啦嚇。係咯，你明就得啦，好嘛？送首歌俾你，加油。